針先咁查咗，針咁查咗，針咁查咗，啊！哎，你這個這樣公嘅嘢，這樣啊，查啊查，你係實事假事，這樣啊，你真。唉，可樂嚟喎，唔爭係有鬼啦！哇！你咁搞法，上天會懲罰你噶喎！呢一話口未完，真係衰咗啦！嗱嗱聲同天神道歉啦！咁多馬騮啊！死馬騮啊！偷晒我啲嘢食！大師啊，呢啲唔係馬騮嚟㗎，係 baboons 嚟㗎。咩笨菇啊 ？baboons 啊，英文嚟㗎。我話知個咩冬菇定蘑菇啊？總之偷我嘢食咧，就係同我林某人過唔去。誒，大師啊，你睇下冇所謂㗎，佢哋得物無所用㗎，遲早咪留翻俾我食。佢哋冇得食啫，我哋而家咁冇得食咯。哦，咁你又唔使擔心喎，佢哋咁啱嚟低咗一罐啊。喺度啊！大師，死啦！嗰啲版本一啲都唔笨啊！佢哋開晒啲罐頭嚟食喎。